好，我哋去樂高嗰度買咗個熊貓返嚟砌，仲送咗幾朵花，好似4蚊雞。開始啦！開始啦！啊，有冇信心啊？有。OK，砌成嘅。肯定砌成。OK，而家開始。好。哇，好幾本說明書喎。哦，我明啦，佢有熊貓、鯨魚同埋企鵝。三個圖案。3個圖案，你就揀你想整嗰個揀嘅說明書。我哋主要係想整熊貓啫。咁呢2本我就唔睇，佢掉嘅。好，我哋嚟整熊貓。我從嚟冇玩過樂高。第一次玩樂高。我係第一次砌。你係第一次砌啊？係啊。好，睇下先。說明書。照下說明書。第一包倒晒出嚟。好，第一包打開佢之後有咁多零件，我包晒。我哋而家開始嚟整。好，我哋已經揾到第一部啲零件出嚟啦。好，本書喺呢度，咁你嚟整啊。好，佢首先擺落個底度，之後咁樣用呢個最睇我個點。咁樣。好，完成。係咁樣。OK。好，第2部嘅零件已經揾齊啦。喺呢個地方呢，我就加速處理一下，因為大家時間寶貴。好，睇下先。好，係咁啦。大獲成功。OK，咁我哋嚟開始。好，我整咗1個啦，而家我老婆整第2個，一人做整一邊。OK，大功告成。2個。整好2個。好，然後呢，攞返頭先第一步整好呢個，然後呢就放入去應該得啦，變咗唔知係手定係腳呢，反正個關節呢，老婆你放入去。好，應該隻腳。隻腳啊。係。睇，陣間睇下。而家整第一呢個係個熊貓仔細細個。OK，完成。會唔會整尾喺度？應該唔會。可以移一移嘅。咁樣。OK。上下。好嘢，好嘢，成功。好，下一步啲零件揾齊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開始嚟組裝啦。老婆交俾你。好。童年系列，細個嗰陣冇得玩，而家大個咗嚟玩翻佢。OK，整到隻腳底啦。好可愛。好可愛。OK。粉粉嘅。粉粉嘅。然之後。係一部白色。白色。佢呢度放呢度。係啦。
OK，大功告成。睇呢個教細低咗。好嘢！好，下一步啲材料喺晒度啦，咁我哋嚟開始啦。OK，老婆，你嚟。好。大功告成！好靚，好藝。OK，坐喺度。開始。好，下一步零件喺晒度啦。揸住支鹽可愛。好，完成一步啦。OK，啲材料下一步嘅材料揾好啦，然後我哋嚟開始。呢個。係放佢後邊嗰個白色嗰就係個撇撇。OK，OK，下一步開始。好似啲材料喺晒度啦，然後我哋嚟開始。放落去，好，完成。好，下一步啲零件又擺開晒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嚟開始個頭，然後有耳仔啦。識喐噶喎，其實。個耳仔喐得㗎。咁樣。整好個頭啦，然後咧將佢閂喺呢度。加就啱噶啦。而家攞個頭放嚟呢度。噔噔噔噔。個熊貓咧就個頭咧想點搖就點搖前又得後又得，哇 ！OK， 搞掂，好可愛啊！個 BB 熊仔，哇！嚟睇下360度無死角，就睇下佢撇撇，OK，啲材料咧我就已經執齊啦，而家就麻煩我老婆開始啦。好，第一步係
咁樣。冇錯。有啲難睇呢兩個。OK。好。將呢嚿底呢嚿。底呢嚿完成咗啦。兩嚿花。而家整花花。呢度我睇先。呢嚿。好，整好朵花，我又整好一朵，一人整一朵，然後就插邊度啊？呢度。插呢度然後呢？呢度。總共有2個窿係嘛？一個窿插一個。咁樣。OK， 完成咗2朵花。然後冚個蓋，完成。完成呢個。然後就插呢度。個島就完成咗啦。係啦。好靚，就係幅圖展示嘅咁樣。完成咗啦，個實物就係咁樣。好好睇啊！然後OK， 完成咗個熊貓仔同埋個島，下一步就係熊貓媽咪。仲有仲有一碌啊 ！OK， 咁我哋接住整埋呢一碌。應該就係放落呢度。係咯，你慢慢對正。咁就完成咗啦。呢個轉一轉呢個。轉一轉嘛。轉一轉過嚟。
哦，好好睇睇。啊，轉一轉喎。等佢風風光光，好好睇睇，一路好走。我係咪好幽默啊？咁樣哦，呢條可以咩咩地，啊咩咩仲可以地？咁啊點轉都得呢條。哦，咁樣咁好睇啦。哦，完成，好睇啊！OK，好啦，而家我哋打開晒第二包，又按顏色已經分好晒。我哋而家準備嚟整呢個大熊貓。OK，開始。點擺啊？呢個咁樣嘛？哦，咁樣。嗯。哦，知啦，咁樣。好，完成。OK，下一步由我嚟啦。咁樣，OK，完成。好。OK，我哋繼續，然後加一個喺。咁樣，OK，完成，下一步。先呢個。好，開始。啊。OK，咁就可以啦。然後攞頭先整好嗰隻腳，合起身。呢度。哦。咁樣？哦。我應該係咁
咁樣。OK， 完成咗。好，下一步啦。好，我左邊隻腳整好，然後右邊隻腳一模一樣㗎。就唯一區別咧就係個腳板底嚇，一個左一個右，咁就合埋就得啦。而家我哋整緊下邊一步。嗯。固定一下佢。哦，可能另一節係咁，一樣。另外嗰邊一模一樣。一樣。一樣咁整另外嗰邊。好，我哋整咗左右兩邊啦，而家放埋中間呢幾個細㗎喺呢度。呢一步61呢一步。好，而家整返好啦。呢個就係隻腳，啱㗎啦，左右兩邊對齊。OK。呢度。下一步。有個長方形加三角。第二部分就咁樣啦。好，第二部分就整好晒啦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下一個步驟。好，我哋擺好晒第三部分啦。而家我哋整開始。點角。佢嘅撇撇，左右兩邊撇撇。好，然後一塊藍色，兩個灰色。
好，哦，好，一步完成啦，進行下一步。OK，下一步就我嚟啦，一人整一啲，應該咁，然後兩個紅。其實呢度整錯咗。呢度咁後得埋啦。好，呢部分就完成咗啦。好，跟住嚟下一部分。喺呢度開始呢就發現錯咗啦，一直喺度揾發生咩問題。我終於發現係咩回事啦！頭先呢，我哋調轉咗房咁樣，其實呢係應該要咁樣嘅，咁樣就啱啦。咁樣就啱啦。咁樣呢就陣間就啱噶啦。咁樣就合理啦。咁我哋擺返佢。然後呢個就完成啦，呢個應該係佢個身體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合埋佢。OK，咁就完成咗啦。OK，好，下一步。好，下一步，睇先，兩塊並埋。個 pat pat 白噶嘛，咁樣，個 pat pat 就白噶，呢個係佢背脊。OK， 好，呢個就完成咗個背脊啦。擺落呢度，得嘛？對準，係咯，係咁。呢個係應該係佢個胸啦。呢個熊貓胸。好，下一部分啦。好，接落嚟，
繼續兩塊白色嘅，然後用個啡色嘅接埋。哦，咁樣。咁樣嘅應該，咁啊啱。啱啦。哦，咁。好，咁個肚皮就整好啦。OK。咦，我哋係咪放錯？我放錯咗啊！放錯咗？咦，我睇睇，放上咗。哎呀，搣唔開喎，你幫我搣佢。哦，好啦，咁我改翻佢啦。哦，好，而家改翻佢啦。頭先放上咗一層，應該係放下一層，然後就啱啱好對齊個底嗰度，咁而家就應該就啱噶啦。多咗啦。哦，OK，而家肚皮完成啦，下一步，好，我哋而家拆開咗第4包啦。我哋已經分類好啦，黑色、白色，然後一啲雜色喺中間，然後我哋開始。咁樣，放落去，係咁樣，用兩個，係，然後用兩個組成一個半圓，用呢兩個組成一個半圓，應該係咁，啱啦，就放呢兩度，好。另外一邊應該一樣。然後就另外一邊就一模一樣啦。咁就唔展示啦。好，下一步驟，首先攞一個咁樣㗎。呢個關節連住呢個關節。如果冇估錯，呢個就係阿熊貓隻手啦，恰入去。好，咁樣佢隻手就完成咗啦。OK，好，下一步就用呢個定呢個？呢個。用呢一個咁樣嚇，然後咧就用藍色插入去，係，然後就組個碌竹。
整好個身體，然後就好似頭先咁合翻關節呢度關節，睇到，好合落去。咁樣咧，熊貓個右手整好啦，揸住碌竹喺度食緊，咁就完成咗個手臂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哋而家整第5包，應該就係整佢個頭啦。已經拆開晒，分類好，而家整第1部分。黑色係個頂。好，組完。哎呀，講錯咗，呢個應該下邊咁樣。好。睇下先，組完之後咧就應該係咁樣噶啦。OK， 下一步。開始。好，而家我嚟整，用一個接力，喺呢度開始。咁組成一個半圓。好，呢個步驟就完啦。OK， 好，接下嚟用一個啡色加一個白色做埋一齊。然後咧就將呢一個擺喺我咁樣擺一邊合落去，好，組成咁。OK， 另外嗰邊係應該就一模一樣啦。開始。OK， 而家我組埋右邊又合翻埋啦，左右係對稱嘅，咁樣咧就繼續啦。然後用呢一個
個睇下先，佢要我哋咁樣。呢度咁樣，然後咧我就整呢邊一模一樣咁整。好，我而家整埋另外一隻耳啦，又放埋兩邊，又繼續咁樣組成佢嘅鼻哥，將個熊貓頭咁樣合落去，呢度。呢個後邊嚟㗎，呢個。個後邊合落去呢一度。係咁先啱，嗰個後邊嚟，哈哈哈哈！好，合成咗佢鼻哥啦。然後呢，喺頭先我哋裝咗兩個細嘅爪呢，合落去。好，然後佢就係佢條脷同下巴啦，好可愛喎！咁樣啦，然後呢，當當當當，好，就將個頸接埋呢個頭。喺呢度合落去 ，OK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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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呢個咁樣。然後碌竹就喺度笑。佢呢個可以收埋啲。哎呀，哇幾咁開心喺度食竹啊！我隻耳識喐㗎。我睇下佢可唔可以左右搖先。佢可以左右搖。佢可以擱個頭，可以耷低個頭，隻耳仔仲識喐。然後咧，佢就可以喺度食竹。佢係識喐㗎，佢唔係話嗰隻定喺嗰度唔喐得嗰隻。隻腳又喐得。然後個手又喐得。然後竹又喐得。隨便你自己擺啦。然後咧，將頭先組成個 BB 加碌竹，睇下一加大細喺晒度啦。哇！終於整好啦！好嘢！好嘢！小桃，你第一次做呢個樂高，你覺得好玩嗎？好玩。好玩。你覺得難嗎？唔算特別難，唔算難咯。唔算特別難。1到10分難度係你覺得幾分？
哦，6分咯。6分，哦。佢因為佢有圖片咧，照住整啦。照住整，我哋整嗰陣好似錯咗2次，錯咗幾次？係錯咗幾次。轉啊，又好容易睇翻到，可以調啱翻。其實好容易換翻佢嗬。其實又唔難，錯咗就即刻改翻佢就得啦。你覺得好玩程度1到10分，你要俾幾分咧？9分。9分好高分。第一次玩，所以咧，覺得特別新奇。特別好玩。特別好玩。OK，好，大獲成功。OK，拜拜。